Hello， 今日咧就教大家輕斷食。輕斷食咧係好簡單嘅啫，坊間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啦。有一啲咧就要自己準備好多食材嘅，我咧就用呢個懶人方法，同埋最緊要就係一個有效嘅方法。其實咧就係一個禮拜咧裏邊有2日，就係當係俾自己 detox 嘅機會。咁而咧最重要嘅邏輯，斷食當日就要控制咧，就係喺女仔呢一個600卡路里底下嘅。咁要其實自己咧喺食物裏邊計算咧，有陣時咧都有啲頭痕嘅。咁我嘅選擇係咩咧？就係咧3餐都同樣做法，係啦。第一就係有呢一個17 gram 嘅 protein 嘅 milkshake 啦，又有足夠嘅蛋白質，又有足夠嘅多種維他命，亦都有少少嘅碳水啦。因為如果完全冇碳水咧，即係我哋個腦咧係 function 唔到。我哋首先預備咗一杯即係有效嘅淨水器過濾嘅水啦，咁佢保留翻人體需要嘅礦物質喺裏邊，但係咧嗰啲咩鉛毒啊、啲沉澱嗰啲廢物啊，就全部冇晒㗎啦，一包。咁然之後咧，就要有3條益生菌啦。其實我哋都係想幫大家咧，去將腸裏邊一啲宿便啊，或者身體裏邊一啲廢物排出嚟。咁益生菌咧，其實都係一個神助攻。